要瞓覺前食一粒，第二朝起身就會順暢去到靚嘅便便，促進腸道自然蠕動，幫我軟化啲便便啦，排清宿便毒素，仲唔會搞肚痛添。我一開始連續食咗3日，已經輕咗3磅啊，宿便肚腩細咗好多，皮膚都好咗好多。佢味道係酸酸甜甜，用普洱茶、決明子、益生元、菊粉釀製成嘅高纖青梅，係營養師都認證嘅清宿便配方。去旅行我一定會帶住啊，尤其是日本啊，餐餐多肉少菜，勁易去唔到廁所啦。而家有呢粒宿便救星啊，日日都會去到香蕉型嘅靚便便啊，長期食仲可以改善翻好腸道嘅健康。想以後食嘢放膽冇壓力，搞翻好宿便同埋腸道問題，跟我去屈臣氏、Cinnamon 或者草基門市買嚟試下啦。